聲令場。有冇而家嚟？綠葉悄悄換上新的衣服，紅色、黃色真得意。微微風輕輕吹，葉兒飄遠，秋高氣爽，身心多舒暢。綠葉悄悄換上新的衣服，紅色、黃色真得意。微微風輕輕吹，葉兒飄遠，秋高氣爽，身心多舒暢。爸爸媽媽陪着我一起遠足去，高山郊野農田，原來真的很有趣。啦啦啦啦啦啦啦，輕鬆的唱歌，秋天景色真優美。秋天你真可愛。綠葉悄悄換上新的衣服，紅色、黃色真得意。微微風輕輕吹，葉兒飄遠，秋高氣爽，身心多舒暢。爸爸媽媽陪着我一起遠足去，高山郊野農田，原來真的很有趣。啦啦啦啦啦啦啦，輕鬆的唱歌，秋天景色真優美。秋天你真可愛。踢踢左腳，踢踢右腳，扭下腰，扭下腰，跳啊跳啊雙腿似隻青蛙，扭下腰，扭下腰，轉轉身體，轉轉轉，望向左，望向右，跳啊跳啊青蛙，跳跳跳，再深呼吸一下，耶！Hello，大家好啊！歡迎你哋嚟到交付姐姐嘅 Facebook Live 啊！咁咧，我見到咧陸陸續續咧都有人入緊嚟啦。Hello，頭先我見到咧有人話咧佢係嚟自倫敦嘅朋友啊。倫敦而家係咪朝頭早啊？即係好早啊，應該係咪啊？咁咧係啦，仲有Hello， 樂謙、燕燕、菲菲、晴晴你好啊，楚喬你好啊。係啊，同埋我見到阿津同埋榮榮喎，係咪啊 ？Hello， 好耐冇見你哋啦，你哋係咪長高咗好多呢？ Hello， 子朗、太太、洋洋你好啊！哇，有人好特別啊！佢個貼紙。佢有個特別嘅樣嘅，點解？子軒 ，hello， 泳姿你好啊 ，hello， 牛牛 ，hello， 文希、允琪、仲欣，哇，日心日晴你好啊 ，Amber 你好啊，子樂你好啊，思迪你好啊。咁咧，今日咧又嚟到咧開 Facebook Live 嘅時間啦，未攞樂器添我都，等我攞埋我個樂器先。
我哋咧之前咧整嘅沙錘啦，同埋浪星鼓咧，大家係咪都擺咗喺度準備好啦？咁咧，如果咧你有樂器嘅話咧，就拎定出嚟咯喎。咁因為一陣間咧，我哋同樣都會一齊唱歌、玩遊戲，咁都需要用到我哋嘅樂器㗎。聽下我把聲先。Hello， 海晴你好啊，海樂你好啊。Elisa、Elise 你好啊。天恩、天順 ，Hello， 信信你好啊。比比、樂希。千月你好啊，好啦，咁啊陸陸續續咧都有人咧入到嚟咯，樂婷啦、樂欣啦、曉欣啦、朗欣、朗月 ，Hello Johnny， 咁咧今日咧又係同樣啦，有好多唔同嘅小朋友入到嚟啦，一齊去玩遊戲喎。咁啊，今日都預備咗2首歌同大家一齊唱啦。咁跟住咧，仲有咧一陣間 Terry 哥哥咧又會有介紹特別嘅樂器啦，係咪？咁啊，一陣間咧就買咗關子先啦，一陣間就等 Terry 哥哥介紹啦。Hello 子健、榮欣你好啊，考晴、浩朗你好啊，上禮你好啊，曉彤、曉純你好啊，文俊你好啊。好，咁我哋咧而家咧就開始我哋今日嘅 Facebook Live 啦。我想問下大家咧，知唔知道咧？頭先其實有人已經一入嚟已經講咗啦。大家知唔知咧？今日咧係我哋第幾次嘅 Facebook Live 咧？有冇人知道咧？Hello， 瑞瑞啊，有啲人咧知道喎，係第6次啦。我哋咧已經係咧第6次嘅 Facebook Live 啦。原來不經不覺嚇，咁咧就今日咧係我哋第6次咧一齊咧喺度相聚嘅咁樣嚇，咁就小心，要小心，要小心。咁我想問下咧，有冇啲嘅家長啦，或者小朋友咧，係6次嘅 Facebook Live 咧都有入嚟噶。如果有嘅話咧，你俾個心心我啊，好唔好啊？咁犀利，6次都有嚟我咯。我6次都有嚟喎。我都有。我有個心心。Okay。係啊。我把聲聽唔聽到咧？支吉他聽唔聽到咧？哇！有好多心心啊！原來有好多人都係咧嚟咗6次噶啦，已經係啦。咁啊，你哋係我哋嘅忠實 fans 啊！感謝你哋嘅支持啊！咁樣同埋咧一路咧，原來咧不經不覺咧陪伴大家咧，差唔多有呢個都差唔多4個月噶咯。原來6月就4個月。差唔多啦，2月開始啊嘛，我哋。係咯，咁啊差唔多4個月嘅時間啦，咁樣嚇，咁就咁我哋就不如而家就開始，好清楚啲人話聽得好啦。咁我哋就開始我哋今日嘅 Facebook Live 啦。咁我哋梗係要唱上課了啦。上課了，上課了，鐘聲響了，手牽手笑一笑，開始上學了。上課了，上課了，鐘聲響了，手牽手笑一笑，開始上學了。好啦，咁我哋咧今日咧第一首咧為大家帶嚟嘅歌咧，我未講之前咧，我想問下大家，知唔知今日咧家父姐姐網上教室播到第幾集咧？我知喎，睇下小朋友知唔知先。呢個問題其實好難，太多啦。因為你就算睇，你都未必會有留意第幾集噶嘛。係啊係啊，係咪先？除非你係由一開始好準時咁樣，一開始就睇，即係直播嘅時候喺度等緊嗰陣時咧，同埋會顯示噶嘛。哦，唔係，有陣時喺角落頭都會見到噶嘛。咁都係。第幾集咁樣噶嘛？咁咧，睇下先，睇下有冇人答到先。74，有人答74， 72，有人答72，究竟係幾多集咧？72，Hello， 慧言子瑜你好啊。集係咪啊？冇錯啦，今日咧其實咧已經係播到我哋網上教室第72集噶啦嚇，咁我哋咧係俾好多嘅
連續劇更加長㗎，連續劇咧，冇錯冇錯。香港嚟講呢，一般都係20集嘅啫，但係我哋有72集㗎，每一集半個鐘頭，其實都唔簡單㗎。好啦，咁我哋咧今日咧唱嘅第一首歌咧叫做《龜兔賽跑》喎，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啦？咁我哋不如一齊唱一次先啦。我準備咗歌詞俾大家㗎，但係你俾我撳個歌詞出嚟先啊！歌詞。Hello， 明謙你好啊。Hello， 思括。好，咁我哋咧有啦，係咪啊？歌詞唔見到啦。應該見到啦。唱一次先係咪？係啦，冇錯。白兔跑得快，卻是很驕傲。烏龜慢慢爬，卻是很努力。他倆去比賽，你猜誰勝出？白兔跳，烏龜慢慢爬。白兔跳，烏龜繼續爬。白兔睡着了，烏龜慢慢爬。白兔睡着了，烏龜繼續爬。結果烏龜先到終點了，白兔垂頭喪氣痛哭了。好啦，大家有冇聽過呢一首歌呢？《龜兔賽跑》。如果你有聽過嘅話呢，多謝你拍手。我想要嘅係一個叻咯。如果你有聽過嘅話，可唔可以俾個叻我呢？ Hello， 海瑩，有人同你打招呼啊 ，Terry 哥哥。Hello。佢串啱你個名啊，係 T 字頭嘅。係啊。Terry。冇錯。啊。係啦，有啲人都聽過喎，發現嚇。咁咧，其實咧呢一首歌咧都喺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上面係有噶。如果咧大家咧喺我哋 YouTube channel 裏邊咧，其實我哋未開始網上教室之前咧，已經有講故事嘅環節噶啦。咁你可以咧喺翻我哋嘅 YouTube 嘅播放清單裏邊揾到啦，我哋嘅家父姐姐講故事系列咧。咁其實咧第一個呢個亦都係我哋咧第一個最先製作嘅故事嚟嘅，所以我覺得都有幾有紀念價值嘅，對我嚟講嚇。咁咧就當時嘅諗法咧就係希望咧用一啲嘅歌曲啦，加埋故事咧，令到小朋友咧更加能夠生動咁樣記得一啲好家傳戶曉嘅故事嘅咁樣嚇。咁就所以咧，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都可以去翻家父姐姐講故事系列嘅播放清單咧，就可以聽到我講故事噶啦。咁啊呢一首歌咧就係龜兔賽跑啦。我相信咧龜兔賽跑呢個故事咧，好多人都已經聽過噶啦嚇。咁啊就講咧明明烏龜係慢啲噶嘛，如果大家認識烏龜嘅話，就知道烏龜咧係慢慢爬，行得好慢好慢。有冇人喺屋企係有養烏龜嘅咧？嚇，咁如果你有嘅話咧，你可以咧俾個哈哈笑我喎。嚇，咁咧烏龜咧出名係慢噶嘛，佢孭住個龜殼，佢同白兔賽跑，白兔梗係最大機會贏啦，係咪啊？但係個故事咧，居然咧咁特別嘅個結局就係咧，烏龜居然咧贏咗呢個嘅比賽喎。咁究竟點解咧嚇？咁你留意下個故事嘅內容啦，同埋呢首歌咯喎。咁我哋咧今次咧一齊去再唱呢首歌嘅時候咧，我哋不如咧一齊去做動作喎。當我哋咧喺一個入邊咧，咪有好多白兔同埋烏龜嘅，大家見到個歌詞。咁如果你見到咧白兔嘅時候咧，你就要扮隻兔仔喎。兔仔點樣扮係最好咧？我諗係咪佢嗰對嘅長耳朵啦，係嘛？係啦，咁所以我哋咧就一齊咧扮白兔跑得快，係啦。跟住咧烏龜佢就要爬噶嘛，係咪啊？慢慢爬啊嘛，我就爬慢。要個龜殼。慢爬係啦。如果你喺屋企咧，你可以有 cushion 扮龜殼，扮咗龜殼擺喺背脊嗰度，好跟住就慢慢爬啦。咁我哋咧就一齊試下咯。咁咧，當我哋咧聽到白兔嘅時候，就要扮白兔；烏龜嘅時候咧，就扮烏龜。OK 嚇，咁所以你要留心個歌詞咯。我哋一齊再唱呢首歌。Terry哥哥唔好咁快，我哋慢少少。好。
預備啦！白兔白兔白兔跑得快，卻是很驕傲。烏龜烏龜烏龜慢慢爬，卻是很努力。他倆去比賽，你猜猜誰勝出？白兔跳跳跳，烏龜慢慢爬。白兔跳跳跳，烏龜繼續爬。白兔睡着了，烏龜慢慢爬。白兔睡着了，烏龜繼續爬。結果烏龜先到終點了，白兔垂頭喪氣痛哭了。係啦，咁咧頭先咧，原來咧其實烏龜同埋白兔都出現好多次嘅喎，係嘛？咁我哋咧，如果喺屋企嘅時候咧，你白兔嘅話咧，你可以加埋跳嘅動作嘅喎，你睇下你跳得高唔高喎？如果你係有哥哥姐姐啦，或者弟弟妹妹一齊嘅話咧，你哋兩個可以試下咧，比較下邊個跳得高啲。係咪？因為兔仔咧可以跳得好遠嘅喎，咁樣嚇，咁所以咧我哋咧一齊咧試下咧扮兔仔嘅時候咧就跳埋咯喎，睇下邊個可以跳得遠啲、跳得高啲咯喎嚇。咁喺扮烏龜嘅時候咧，你可以攞埋屋企嘅箍筍或者呢個書包，孭住好耐冇用嘅書包，孭住一齊去扮。慢慢爬，冇錯啦，係啦，好啦，好 ，hello， 你好啊，大家。海文希林你好啊，好啦，我哋咧今次咧嚟多次啦喎，咦我見到俊熙啦噃 ，hello 俊熙，好，我哋今次嚟多次啦喎，一齊做動作咯，記住如果兔仔嘅話，你可以跳高啲噶，我哋睇下爸爸媽媽幫我睇下邊個跳得高啲。白兔白兔白兔跑得快，卻是很驕傲。烏龜慢慢爬，卻是很努力。他倆去比賽，你猜猜誰勝出？白兔跳跳跳，烏龜慢慢爬。白兔跳跳跳，烏龜繼續爬。白兔睡着了，烏龜慢慢爬。白兔睡着了，烏龜繼續爬。結果烏龜先到終點了，白兔垂頭喪氣痛哭了。故事咧同我哋講咧就話咧，原來咧中間咧白兔瞓着咗啊，但係咧就係響白兔一路瞓覺嘅時候咧，烏龜咧依然咧努力不懈咁樣咧繼續跑喎。於是咧雖然咧原本烏龜係爬得好慢嘅，但係咧佢結果咧都贏咗兔仔咧去到終點得到冠軍喎。所以咧其實咧當我哋咧去咧向咗目標前進嘅時候咧，至緊要就係要努力唔好放棄啊，堅持咧，咁我哋咧都會咧一樣可以勝出嘅。好，咁我哋不如今次咧攞個樂器咯，大家咧如果有跟我哋一齊去做樂器嘅話咧 ，Hello 成希 ，Hello 雨心，咁咧我哋咧應該有兩個樂器嘅，如果大家有跟我哋一齊做嘅話，就係呢個嘅沙錘，呢個葉明德同埋浪聲鼓 ，Terry 哥哥畫㗎呢個，係啦，咁咧你可以咧 ，Hello 子瑩 ，Hello。晴晴希希你好啊，咁大家咧可以咧選擇咧你要用嘅樂器喎，你可以用沙錘啦，或者可以用浪聲鼓喎，咁啊家父姐姐就用沙錘啦。咁我哋今次咧一齊咧去搖住我哋嘅樂器咧，一齊再唱呢一首歌一次啦喎，咁我哋一齊準備開始啦。白兔白兔白兔跑得快，卻是很驕傲。烏龜烏龜烏龜慢慢爬，卻是很努力。他倆去比賽，你猜猜誰勝出？白兔跳跳跳，烏龜慢慢
慢爬，白兔跳跳跳，烏龜繼續爬，白兔睡着了，烏龜慢慢爬，白兔睡着了，烏龜繼續爬。結果烏龜先到終點了，白兔垂頭喪氣痛哭了。如果大家有興趣重溫呢個故事嘅話咧，就可以去翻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裏邊咧，我哋嘅講故事清單咧就已經有噶啦。咁另外咧，歌曲咧亦都喺我哋嘅兒歌系列嘅清單裏邊咧都可以揾到嘅喎。歌名就叫做《龜兔賽跑》啦。咁啊，大家可以隨時去重溫啦。咁咧頭先唱咗一首就叫做《龜兔賽跑》嘅歌，跟住嚟咧就係我哋今日嘅重點啦。首先重點就係咩咧 ？Terry 哥哥咧今日有咩特別咧？就係見佢冇戴面具。冇戴口罩啦，係咪咧 ？Hello， 第一次見大家，我係 Terry 哥哥。係啦，聲可能咧我哋都好熟悉啦，因為咧我哋每一日咧基本上咧響音樂鬥知識啦，都會聽到佢把聲音啦。其實咧仲有好多地方都有佢嘅聲音㗎喎。唔好俾人知道啊！但我哋唔會俾人知道出嚟。咁咧係啊，仲有好多唔同嘅角色扮演㗎嚇。我哋經常咧都要一人分析5、6角㗎。其實咧我都好體會到咧。配音員嘅辛勞嘅真係，好唔容易啊！冇錯啦，係啦，即係咧，同埋咧，你需要融入嗰個情景嘅。當你係唔知道嘅時候，冇錯，就要係唔知道嗰個嘅，係啦咁樣。咁同埋咧，即係係好好玩嘅呢一件事係咁樣嚇。咁啊，期望咧第日咧，可能我哋可以揾多啲人幫我哋手喎，即係扮唔同嘅人物咁樣都幾好喎。嚇咁啊，Terry 哥哥，除咗你今日見到你嘅廬山真面目啦，大家應該要俾翻啲心啊、叻啊嗰啲俾 Terry 哥哥啊，係咪應該？快啲放多啲出嚟先啦！係喎，哇，真係喎 ！Hello 啊，你好啊！多謝。卓賢你好啊，榮心你好啊！等我轉。Alvis 你好啊！哎呀，唔係呢個，唔係呢個。哎呀，大翻啲先。好啦，各位小朋友啊！記唔記得 Terry 哥哥話呢？今日我會表演一樣樂器。咁嗰樣樂器呢，我之前應承過大家話會表演嘅。咁有小朋友都問我啦，幾時會表演㗎 Terry 哥哥？咁我諗下，今日都係時候啦。咁樣有冇小朋友記得呢件係乜嘢樂器啊？係咪沙錘？唔係。係咪三角鐵？叮叮叮。都唔係。都唔係，好似係有弦線嘅。有弦線嘅。今日咧 Terry 哥哥就準備咗一件樂器，其實一直都擺咗響角落頭咯。呢支記唔記得咩嚟呢？我喺音樂斗知識都有介紹過噶。呢件樂器叫做 ukulele， 冇錯啦，或者中文叫做夏威夷小吉他啦。烏克麗麗、尤克里里、4弦、尤可力力，係喎，果然家父姐姐都係 fans 係咪啊？所以呢件樂器呢係有好多個名㗎，但係呢有一個好得意嘅地方就係佢係有4條線啦，埋啲線。4條線嘅，咁同埋呢4條線呢係你見到好幼嘅，有好多格嘅。咁呢我想俾大家聽下先，但係俾大家聽下呢，咁就要家父姐姐幫手喎。冇錯啦，因為我呢支 ukulele 呢就冇得駁住個線啊，所以呢就要。聽唔聽到啊？大家好，咁我坐好啲先得噶，係嘛？即係做樂手呢，我哋要認真嘅喎，認真呢就要坐好啲，跟住呢就要準備下彈，聽下啲聲先。通常 ukulele 係可以咁樣去掃住嚟彈啦，或者彈住嚟唱歌啦。上課了，鐘聲響
又得啦，或者我可以淨係彈個旋律，或者高音啲。咁 ukulele 同吉他其實都係同一個家族嘅喎，都係屬於吉他家族啦。咁所以呢，即係呢支你可以話係一個小型嘅吉他，你亦都可以話佢係一支新嘅樂器都得。因為呢，佢入邊呢好多嘅原理雖然一樣，但喺彈奏上面亦都有好多唔同嘅地方。咁今日 Terry 哥哥呢，想去演奏一啲嘅樂曲俾大家聽。唔知大家聽過未呢？有啲人話佢都有學呢個ukulele 嘅。係啊，有小朋友有學 ukulele 係嘛？係啊係。好好玩㗎，同埋呢，你學 ukulele 之後呢，你可以你更加會容易學到吉他嘅喎，因為佢哋都係同一個家族啊嘛。咁所以變咗呢，有啲小朋友就會諗住自己細個，不如學支細嘅樂器 ukulele 先啦。再大個啲去到小學、中學嘅時候，咁就好似 Terry 哥哥咁，吉他啦，係咪啊？咁遲啲呢，我話呢，如果有100位小朋友呢，話我想介紹我要講下啊嘛因為仲未夠100㗎，如果夠100呢，佢先會整呢段片嘅，所以如果大家係想知嘅話，就去留言啦。記得喺今日嗰個嘅網上教室嗰個嘅 Facebook 嗰度係咪見到㗎啦？嗰條 flag 嗰度啲留言嘅。冇錯，梗係啦咁大家咧，如果想認識多啲吉他，或者我見到有小朋友話都想認識埋 ukulele 喎咁我會一次過咧喺嗰段特別為大家製作嘅影片去介紹嘅。咁但係當然就首先要有100位小朋友覆我、鼓勵我、支持我，我先會做㗎。如果唔係，我冇動力做㗎咯喎。好啦，第一首我想彈俾大家聽嘅，睇下大家識唔識呢一首作品先。咁犀利？首歌係咩歌？你竟然識呢首歌？我記得咧呢首音樂咧喺我細個嘅時候咧，我就聽過噶咯喎。喺邊度聽咧？我就喺嘟嘟嘟嘟嘟嘟打緊機嘅時候聽咯。呢首叫做《馬里奧兄弟》嘅主題曲，係一首嘅係啦電子遊戲啦，一個好出名嘅一個角色叫做 Mario 咁入邊嘅主題曲就係呢一首啦。咁咧可能小朋友唔知有冇聽過啦，但我相信可能爸爸媽媽有機會聽過都唔定，係咪呢？咁咧另外有一首呢，我新學嘅作品喎，咁都係一位小朋友介紹我識啦。咁咧亦都係一個呢，好出名嘅，但係我冇玩啊呢個遊戲。如果你有玩嘅話，你可以呢俾一個嘅哇嘅表情我哋啊。不過你聽嗰首歌先，而家聽一聽嗰首音樂。我睇我記唔記得先，我真係驚我唔記得。
係啊，有幾個？我彈到咁你都估到。唔係啊，好好嘅人啊！唔係啊，我真係現學現賣啊，小朋友呢首歌。係啊，估歌仔時間嗱，咩叫現學現賣啊？知唔知道嚇？我係俾大家咧，即係上 Facebook Live 之前咧，早2個鐘頭到啦。咁咧有小朋友咧就同我講：哇，呢首歌好好聽啊！咁樣，因為我冇玩過啊呢個動心啊嘛，係嘛？動物森友會。係好叻啊，已經估到。係啊，咁我就記得啲唔記得啲。咁但係咧，我都想咧俾大家聽下喎，因為其實咧一件樂器咧係可以有好多唔同嘅演繹嘅，例如頭先可以係彈一首新嘅一首嘅電子遊戲嘅作品啦，或者 Mario 就可能係講緊20年前嘅一首嘅作品啦，唔止啊，差唔多啦，係咪？咁咧 Ukulele 咧亦都可以咧考試都得嘅喎，有得考試彈一啲傳統嘅音樂，亦都可以。係咁，所以咧可以同其他嘅樂器一齊做一個合奏啦，或者係自己本身都可以有一個唔同嘅 Ukulele 嘅合奏啦，咁樣嘅。咁所以咧呢件樂器咧係好得意嘅嚇。咁之後咧等我再練好啲先嚇，我再表演俾大家聽下呢首動心好唔好啊？動物森友會。咁可能有啲小朋友咧都有聽過，或者可能家長係有玩嘅，係咪？我冇玩，我都想玩。我哋都係家長嚟嘅，其實係。跟住咧有小朋友問咧，其實你識幾多嘅樂器？我識2、3、4、5、6好多種樂器喎。嗱，我有彈吉他嘅，我有彈 ukulele 嘅。咁咧彈琴啦，之前有見過 Terry 哥哥彈琴啦。咁我又有打鼓喎，又有彈低音吉他喎。咁我又識一啲咧好神奇嘅樂器喎，大家想唔想知咧？遲啲咧又可以咧。我哋下次去買個關子先。係啦，我又有啲。拎出嚟。重點係因為我哋真係有呢啲咁古靈精怪嘅樂器。係啊，有啲神秘樂器，遲啲同大家講。咁頭先咧 Terry 哥哥咧就介紹咗呢個 Ukulele 啦，咁我哋終於咧都可以聽到咧，原來 Ukulele 嘅音色咧同吉他都好唔同嘅喎，同埋咧佢哋個即係個形狀啦，或者係佢嘅大細啦，其實都有啲分別嘅喎，咁樣嚇。咁我哋咧遲啲咧亦都有機會嘅話咧，可以再認識多啲，比較下兩樣有咩唔同啦。咦，你想再彈多次啊？唔係啊，俾大家聽下咧。即係如果係用吉他彈咧，即係我彈少少俾大家聽下，俾大家知道咧，吉他同 ukulele 嘅聲咧可以有啲咩唔同喎。係咪好唔同咧？啲聲呢個就係吉他嘅聲啦。攞翻支咪，因為我聽到講嘢。好，我翻嚟啦。有翻支咪啦，交換姐姐翻係啦，我翻嚟啦。雖然頭先不停咁講。哇！而家呢個交換姐姐都要同你點頭啊 ！Hello， 你好嘛？我哋擺喺度啦。好啦，咁我哋咧頭先咧就聽到咧。我而家聽到啦，係咪應該？係。應該聽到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就頭先聽咗吉他同埋 ukulele 咧，兩個之間嘅分別啦，個音色上面係啦。咁我哋咧跟住落嚟咧就去到我哋第3個環節啦。今日咧就帶咗首歌俾大家啦。頭先我哋咧有唱到龜兔賽跑啦，跟住又聽到 Terry 哥哥咧去表演咗唔同嘅歌曲俾我哋聽喎。咁我哋咧今日咧就唱呢一首歌咧，係響我哋嘅家父姐姐音樂專輯嘅第3輯裏邊嘅，咁呢首歌咧叫做變了一隻喎。咁我哋咧呢一首歌咧入邊咧有好多唔同嘅動物嘅喎。咁不如俾大家咧去估下咧，唔使估嘅，其實都係大家睇下咧呢一隻係咩動物咯。睇下睇唔睇到先，得唔得？咁近？哇，綠色嘅噃。大家知唔知呢一隻係咩嚟嘅咧？有2隻大眼睛。Hello， 樂謙你好啊，天瑞卓彤你好啊，係啦，有冇人見到咧？呢一隻我手上嘅係咩嘅動物咧？我要近啲。Frog 啦，有人答咗啦。答咗啦，係啦，青蛙冇錯啦。我哋咧今次唱嘅呢一首歌咧，第一段咧就係同青蛙有關嘅喎。咁啊，聽我唱一次咯。
變了一隻青蛙，呱呱叫，呱呱叫，呱呱叫。變了一隻青蛙，呱呱叫，呱呱呱，真好笑。係啦，咁呢，青蛙係點樣叫嘅呢？係會呱呱叫嘅喎。咁我哋呢一齊呢，喺屋企嘅時候呢，你就一齊呢，幫我扮呢隻青蛙咯喎。當我哋再唱呢一段嘅時候呢，變咗一隻青蛙呱呱叫呢，咁你就呱呱叫咯喎，得唔得？好，我哋今次嚟多一次咯喎。變了一隻青蛙，呱呱叫，呱呱叫，呱呱叫。變了一隻青蛙，呱呱叫，呱呱呱，真好笑。好啦，第二隻呢，睇下係咩嚟噶咯又。第二隻嘅動物係啲咩嚟嘅呢？係啊，小狗啊，老虎。好，小狗係咪啊？有啲係喎，啲小朋友已經答到咯喎。今次呢，我哋呢就要扮一隻小狗喎。咁小狗係會點樣叫嘅呢？咁我唔提你喎，我哋一齊唱咯喎。咁我哋試下一齊扮小狗啦。變了一隻小狗，喔喔叫，喔喔叫，喔喔叫。變了一隻小狗，喔喔叫，喔喔喔，真好笑。你有冇一齊跟住扮小狗呢？我哋嚟多一次喎。變了一隻小狗，喔喔叫，喔喔叫，喔喔叫。變了一隻小狗，喔喔叫，喔喔喔，真好笑。第三隻係咩嚟嘅呢？好啦，又俾大家睇下啦。好啦，第三隻嘅動物係咩呢？冇錯啦，就係小貓啦。好啦，今次呢，我哋呢一齊扮小貓。小貓係點叫嘅呢？小貓係喵喵。咁我哋一齊扮小貓咯喎。小貓啲鬚呢係咁樣嘅係嘛？咁我哋扮隻小貓啦。變了一隻小貓，喵喵叫，喵喵叫，喵喵叫。變了一隻小貓，喵喵叫，喵喵喵，真好笑。嚟多次啦喎。變了一隻小貓，喵喵叫，喵喵叫，喵喵叫。變了一隻小貓，喵喵叫，喵喵喵，真好笑。仲有一隻嘅動物喎，呢個係咪動物森友會？好啦，第四隻係咩嘅動物嚟嘅呢？係喎，有人話下一隻係公雞，冇錯啦，係啦。咁呢，大家留意喎，呢隻係公雞嚟嘅喎。咁咧，公雞呢，知唔知有咩特別啊？就係朝頭早呢，天光嘅時候呢，太陽出嚟呢，佢就會叫噶。咁佢點樣叫呢？咕咕咕咕，真係非常之好啊！你呢個問我嘅，我知你會好配合。我冇養到公雞喎。唔係，我以前咧細個咧去過鄉下嗰度咧，即係翻鄉下咧，跟住真係朝頭早咧係
5點嗰啲咧就會雞啼噶啦。係啊咁樣即係啲雞真係好健康咧，早睡早起。但係我唔係早睡早起嘅問題係，所以就係跟住一早就聽到啊，點解會叫咁樣啦？好，咁我哋咧就要扮公雞叫喎，今次準備咯喎。變了一隻公雞，咕咕叫，咕咕叫，咕咕叫。變了一隻公雞，咕咕叫，咕咕咕，真好笑。頭先呢，我哋總共呢有4種嘅動物喎，咁咧有啲嘅觀眾呢就話呢，我知道啊，我識得呢首歌啊，咁咧我相信你梗係有買我哋隻碟啦，係咪呢？因為咧呢一隻歌咧係收錄喺我哋家父姐姐原創兒歌專輯嘅第3輯裏邊嘅，咁咧就係其實咧藉住咧，因為咧唔同嘅動物嘅變咧，佢哋都有唔同嘅叫聲啦，其實係俾小朋友咧去練習咧唔同嘅發音嘅，譬如青蛙係呱呱啦，狗係喔喔啦，貓係喵喵啦，公雞就係咕咕叫啦。其實大家可以留意咧，如果家長有留意嘅話，其實佢哋嘅發音咧係唔一樣嘅，口型亦都唔會一樣啦。咁所以咧都係藉住呢樣咧，就幫助小朋友咧去練習佢哋發音嘅。咁我哋今次咧就將呢4種嘅動物咧擺埋一齊，咁我哋咧就一次過唱晒呢4種嘅動物咯。你記唔記得個次序係點呢？第一隻係咩啊？呱呱，青蛙啦。第二隻咧？嗚嗚，小狗啦。第3隻咧？喵。小貓啦。第4隻咧？咕咕咕咕，係啦，非常之好啊 ，Terry 哥哥真多謝你啊！好合作啊，覺得你今日啊，好，我哋嚟啦喎，一齊啦喎。變了一隻青蛙，呱呱叫，呱呱叫，呱呱叫。變了一隻青蛙，呱呱叫，呱呱呱，真好笑。變了一隻小狗，喔喔叫，喔喔叫，喔喔叫。變了一隻小狗，喔喔叫，喔喔喔，真好笑。變了一隻小貓，喵喵叫，喵喵叫，喵喵叫。變了一隻小貓，喵喵叫，喵喵喵，真好笑。第4個咯喎，公雞。變了一隻公雞，咕咕叫，咕咕叫，咕咕叫。變了一隻公雞，咕咕叫，咕咕咕，真好笑。好啦，咁啊呢一首歌呢就係送俾大家吓，咁啊如果你有隻碟嘅話呢，你就可以播嚟聽下啦，同小朋友一齊咧去扮唔同嘅動物喎，咁亦都可以諗下呢，除咗呢4種嘅動物之外呢，仲可以變化啲咩嘅動物喎？因為我哋嘅歌曲咧好多時咧，其實都響啲動物嘅位置，其實都可以變做唔同其他嘅動物可以放落去嘅。咁啊呢個亦都係我哋咧去創作呢啲歌曲嘅時候嘅一啲嘅原意嚟嘅。咁就希望咧小朋友咧可以咧藉住歌曲啦，一嚟咧就係可以一齊去做動作啦，去同有一個親子嘅時間咧一齊去玩啦。另外咧亦都可以咧發揮佢嘅創造力喎，去諗下咧仲有啲咩嘅動物可以放到入去咧嚇。咁亦都其實都可以考下佢咧，究竟咧可唔可以咧諗到仲有啲咩嘅動物喺度嘅喎？好啦，咁啊又係嚟到呢個差唔多要完結嘅時間啦，係嘛？咁咧就多謝大家啦，即係都支持我哋啦。頭先咧講啦，今日咧其實已經係我哋網上教室播到第72集啦。咁 Facebook Live 咧都做到第6次啦。咁啊，真係時光飛逝啊，不經不覺咁樣。咁啊，都係例行嘅動作啦。咁樣就係如果大家係未 like 我哋 Facebook 嘅話咧，今日你嚟到我哋呢個 Facebook Live 咧，都希望你咧能夠咧俾翻個 like 我哋啦嚇，咁就支持我哋嘅咁樣。咁另外咧如果你有睇我哋 YouTube channel 嘅，咁當然就係需要去訂閱啦，特別係要撳着呢一個嘅鈴鐺嘅嚇。咁咧當我哋咧有新片去上載嘅時候咧，就會通知你噶啦嚇。咁如果譬如你想睇到 Terry 哥哥咧人齊100個之後咧製作嘅短片嘅話咧，咁咧你就一定要撳呢個鈴鐺啦。如果唔係咧上載咗你都未必知噶啦。咁另外咧就係
我哋嘅 Patreon 啦嚇，咁啊就我哋都繼續同我哋嘅 Patreon 會員互動緊啦，咁啊每一日咧佢哋都會同我講下佢哋發生緊啲咩事啦嚇咁樣，咁啊好搞笑嘅，小朋友咧成日都問我咧，家父姐姐啊，你係咪做緊網上教室啊？其實我真係都做緊網上教室，但係其實咧，我而家開始都會越嚟越多唔同嘅嘢要做啦。因為咧，隨住咧慢慢即係都復課啦，咁我都有啲嘅教學嘅工作啦，都慢慢會恢復翻啦。咁所以其實咧，除咗喺網上教室之外咧，其實我自己咧都有好多唔同嘅教學嘅工作咧都做緊嘅。咁啊有機會之後咧都可以同大家再分享下啦。咁其實我平時做啲咩嘅咧？可能大家會諗，咦係咪全職做呢個網上教室咧？其實就唔係嘅。咁啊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咁啊，之前咧有啲嘅小朋友啦，就買咗我哋嘅兒歌碟喎。咁啊，知道你哋咧都有啲小朋友都話俾你聽啊，聽得好開心啊，因為入邊咧可以咧跟住一齊去做一啲嘅活動啦，有歌仔唱咁樣喎。咁我哋咧而家咧啲碟咧仲有少量嘅啫嚇。咁啊，因為要一套四輯齊晒咧，咁其實我哋就唔係剩翻好多嘅啫嚇。咁所以咧，如果你需要嘅話咧，咁你都可以繼續 Facebook inbox 我哋去查詢購買啦咁樣嚇。咁咧我哋咧亦都籌備緊一個畢業禮啦。咁我哋但係因為礙於咧而家咧都仲未可以肯定幾時先至可以有一個嘅場地開放到啊咁樣，咁所以咧就其實我哋都未可以好詳細咁樣話俾大家聽我哋嗰個嘅譬如舉辦嘅地點啊或者時間啊咁樣啦。咁我哋如果有消息嘅話咧，其實我哋都會盡快去公佈嘅。咁亦都希望大家能夠咧到時一齊出席啦，希望大家一齊見證住呢個網上教室嘅畢業禮，因為大家都係畢業嘅學員之一嚟㗎嚇，嚟到呢度。咁另外咧就係我哋嘅因為大家其實隨住6月中啦，慢慢咧K3 嘅至到小3嘅小朋友咧，其實都會復課啦。咁其實咧亦都代表咧我哋咧都網上教室都功成身退噶啦。咁啊停課不停學系列咧都會係即係之後咧就都會暫停啦咁樣。咁但係咧都有家長同小朋友問啊，係咪之後就唔會見到你哋啦咁樣？咁其實咧就唔係嘅，因為我哋其實咧都會繼續會有啲其他嘅節目推出啦咁樣。咁同埋咧我哋都會推出一啲嘅音樂課程啦。咁俾小朋友去參加嘅，咁仲有就係我哋嘅合唱團啦。咁因為其實一直都有人詢問咧，我哋咧嘅合唱團幾時會即係會開啊咁樣嚇。咁但係因為即係都係一樣啦，因為始終我哋而家未知道幾時先可以開放俾比較多人嘅參與啦啲活動，咁所以我都答唔到呢個問題嘅。咁所以就希望如果當我哋有最新嘅消息嘅時候咧，應該大概下個星期度啦，喺 Facebook 咧其實就會公佈嘅。咁大家就要多多留意啦。咁特別留意咧就係呢啲活動咧係優先開放俾 Patreon 嘅會員報讀嘅。咁所以咧因為名額都有限啦，咁所以 Patreon 嘅會員咧係會優先報名嘅。咁如果你想知道進一步嘅詳情嘅話咧，咁記得留意住我哋嘅 Facebook 嘅專頁啦，咁樣嚇。咁咧就我哋係有暑期班係咪會？係啊，我哋嚟緊會有暑期班啦，係啦，咁所以其實下星期咧都會再應該喺 Facebook 上面咧都會同大家去公佈嗰個嘅詳情噶啦，咁樣咁啊，希望我哋可以快啲見面啦，因為其實我都好期待同小朋友想見大家見面噶，係啊，咁樣咁就我哋今日咧就嚟到呢度啦。咁啊有啲咩嘅查詢咧，大家都可以 Facebook inbox 我哋嘅，買碟啊等等可以隨時 inbox 我哋都會覆你嘅。冇錯啦，咁樣咁我哋咧就要唱落堂歌咯喎，下課了咯噃。係喎，好啦，咁咪攞翻件樂器先啦，家父姐姐。係，我要。再會了。拜拜，遲啲再見你哋啦。下星期1、3、5繼續網上教室見大家，記得要留心睇呀。
拜拜，拜拜，拜拜。